感情上嘅問題。感情上嘅問題啊，細細用你用得咁犀利嘅姐姐仔，咩問題啊？令到你咬牙切齒咁樣嘅你講嘢？係真係咬牙切齒嘅喎。咁咧，即係我同你講，我同我男朋友咧就拍拖咗有4年啦，係咪先？咁都係已經到適婚嘅年齡噶啦。我身邊嗰啲朋友咧都已經結齊婚噶啦。咁咧有啲係冇錯，有啲同學個小朋友啊都已經識行路噶啦。咁咧我男朋友咧就大我3歲嘅，佢屋企人咧都好急噶啦。咁所以咧佢就喺中秋嗰陣時咧，佢就去買咗隻戒指向我求婚。咁我肯定好開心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咪應承咗佢咯。咁我未來奶奶咧，佢都應承咗俾12.8萬個彩禮俾我。咁另外咧，我奶奶佢就會，即係我未來奶奶，佢又話俾多6.8萬俾我自己去揀一對龍鳳鈪咁樣。多謝秀梅，即係你所講嘅3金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咁我覺得條件可以啊，係咪先？我覺得條件可以啊，咁我咪接受咯，係咪？可以啦，12.8萬加6.8萬，等於幾多錢啊？好多錢嚟噶咯噃。唔夠。咁你聽我講完先。於是咧，我就約咗個時間，2家人一齊食飯啊嘛。咁大家咪傾好咗，即係日子咧就定喺今年個1月1號元旦就結婚嘅。咁小圓姐姐，咁你知唔知？咁我哋個請柬都已經寫好咗啦。我媽咧嗰邊咧已經開始請嗰啲親戚朋友啦。啲親戚朋友大家都知道，我都就嚟準備結婚啦，係咪先？咁唔知邊個咁鬼死黑心，定一係冷淡嚟嘅，我唔怕講。佢把我嗰啲視頻號嘅視頻轉埋俾我家婆睇。咁呢個本嚟一個好普通個視頻嘅，咁我覺得視頻內容都冇乜嘢啊。個視頻個內容咧就係咁嘅。咁前一日落雨啊嘛，咁咧佢就把嗰個視頻咧就發俾即係我而家個家婆睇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未嚟家婆。咁咧呢個本嚟就係一個好普通嘅視頻嘅，咁內容我都冇覺得有啲乜嘢啊，就咪係前日落雨咁樣，我男朋友咪淋住個雨，即係喺我宿舍門口啊跪咗落嚟啊，然係咪喺嗰度一味喺度同我講啊對唔住啊咁嘅畫面咯。咁當時咧個視頻咧係我朋友拍嘅，咁我就把呢個視頻咧就放咗喺我個朋友圈嗰度。咁我咧就屏蔽咗我男朋友，即係我婆家嗰邊嘅人啊。但係我唔知點解會俾我未來嘅家婆睇到啊。咁你咪屏蔽咗佢嘅咩？你發咗咩？係啊，我唔知點解會俾佢睇到噶，唔知邊個即係流咗出去。我都有懷疑過我嗰個室友噶，我有懷疑過佢嘅，我唔知佢點睇到噶。咁當時我男朋友我媽咧，佢就打電話嚟質問我呢個視頻咩回事啊？佢講我男朋友大庭廣眾落住雨喺度跪到咁求我，咁然後佢又即係兩者之間喺度挑撥離間啊，挑撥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嘅關係啊。咁轉頭佢又同我男朋友講，你知唔知男人膝下有黃金噶？你知唔知我睇到呢個視頻，我都覺得丟架啊！我唔知我仔點解會咁丟架嘅，連最基本嘅尊嚴都冇啊！佢咁樣講。咁當時咧話我聽到咁我覺得我冇乜過錯咯，係咪先？咁當時我就覺得我男朋友咧係埋怨佢阿媽嘅，即係埋怨佢阿媽俾咗6.8萬俾我買個3金係唔夠錢嘅。佢就話咗啲乜嘢？唔係話買2隻龍鳳鈪嘅咩？2隻龍鳳鈪夠晒錢咩？唔夠。佢就話已經買咗對龍鳳鈪啦，4萬幾蚊，加埋咧仲買咗條頸鏈。後尾咧個錢就唔夠買戒指啦。佢就買幾多嘢嘅姐姐？你究竟買幾多嘢嘅？人哋話買2隻龍鳳鈪，咁你3金唔夠錢，3金應該一般要幾多錢啊？咁你咪買咗龍鳳鈪，買咗條頸鏈咩？你買戒指唔夠錢咩？唔夠錢，梗係唔夠錢啦！單個龍鳳鈪都已經4萬幾啦，都已經超咗6.8萬啦，已經超咗預算啦。咁你可以買平啲啊嘛，姐姐。唔得，梗係唔得啦！人一次物一次，結一次婚喎，梗係唔得啦！我唔可以咁虧待我自己噶嘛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個金又咁貴，我肯定要買貴啲噶。唔係帶出去咪好失禮，係咪？咁你買貴啲嘅，咁咪你叫你媽出咪得啦，姐姐。咁呢個彩禮係佢俾我噶嘛？咁你覺得唔過分啦？人哋俾咗10幾萬彩禮你個老母嘅喎，咁你交唔多咩？佢都未俾到俾我手，佢未俾到你手，但係佢會俾你噶嘛？唔係唔俾啊嘛？咁個6.8萬唔夠咩，姐姐？咁我想買多個戒指啊嘛，咁佢又勸我買黃金喎，咁我想買鑽石戒，咁鑽石戒係女人都中意噶啦，咁佢又話鑽石佢貴又唔夠預算，你咁樣諗啊？而家個鑽石好似係計點計啊？最細嘅都要2萬蚊啦，係咪先？都唔夠1卡拉啦，黃金好老土噶，我梗係唔中意啦。咁你唔中意嘅，其實咧你買龍鳳手鐲咧，你都唔好用啦，你用一次就冇用咯，你可以唔買龍鳳手鐲噶嘛，你可以買隻2-3卡拉嘅鑽石噶嘛。但係我用得喎，龍鳳鈪係代表一個女人個身份嚟嘅喎，咁我帶出去都有面噶啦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可以租噶嘛？而家咁多假金，梗係唔得啦！但係租啲假嘢，一眼咪睇得出啊，係嘛？大家而家結婚咯，所有女人結婚咯，身上嘅嘢都係真噶啦，唔通攞啲假嘅當係珠硯繩咁樣攞出嚟啊？我梗係唔爽噶啦！咁如果咁樣我婚禮，你都俾唔到我，即係咁我金飾啲嘢戒指都俾唔到我話，咁以後仲得掂嘅？乜嘢都俾唔到我啦，係咪先？假嘅，咁我點用啊？咁俾人發現我，咁我咪好失禮，係咁講嘛？咁你繼續講啊！咁佢就唔捨得，我就覺得佢唔捨得為我使錢咯。咁我肯定嬲佢噶，唔同佢嘈得好犀利咯。之後咧，佢就嚟宿舍度又拉又西咁樣求我。哦，你好，佢走翻嚟，佢走過嚟，你求你原諒。係啊，佢又求我原諒啊。咁當時我室友就覺得佢一啲誠意都冇，咁我咪叫佢跪喺嗰度向我承諾咯，即係講喺結婚之前一定要買個戒指俾我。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到底中唔中意你男朋友噶？我梗係中意啦，咁唔中意嘅話，我點會嫁俾佢啊？我點會應承佢啊？如果你中意佢，你點解要用咁嘅方式嚟侮辱佢咧？我呢啲都算侮辱？
咁我都要為自己着想噶，係咪？你係嫁佢個人，還是嫁佢啲錢，還是嫁佢啲金啊？我係嫁咗俾佢嘅人噶，但係有冇錢佢可以俾我，佢可以攞呢一筆錢嚟見證佢有幾愛我啊嘛。攞啲錢就可以見證佢有幾愛你啊？係啊，我覺得佢唔夠誠意咯。點解你唔去揾個百萬富翁、千萬富翁、億萬富翁咧？咁人哋都要睇得上我先得噶。咁你都有自知之明。我有自知之明啊！我同佢係真心相愛噶。咁佢嘅彩禮係要俾我啊！如果你真心相愛，你就唔會要為咗個少少嘢要佢大庭廣眾跪喺度。咁我咁樣佢跪喺嗰度，先會顯得出佢真心啊嘛？係咪咁講啊？你係侮辱佢嘅人格啊！如果你係真真正正係中意佢嘅，你就唔會咁樣叫佢咁樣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只係要佢嘅誠意，我只係要佢誠意，我都要面㗎。咁我室友都話佢唔夠誠意啦，係咪先？咁係你個室友個男朋友還是你個男朋友啊？係我男朋友啊！咁係咯。咁點解你個室友講乜你就聽你室友話嘅啫？咁情侶之間係咁樣噶啦。哦，所以我咪叫佢表示一下咯。咁佢都自己願意跪咯，我又冇攞嘢指住佢要佢跪嘅，佢自己願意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我個仔係咁樣啊，我係即刻同佢斷絕母子關係。咁佢都好，咁佢哋都唔知幾羨慕我有咁好嘅男朋友。唉，我真係好無語啊！你覺得你個仔咁樣，咁你個仔你唔通睇住你個仔同佢中意個女人分開咩？你唔通你想睇住佢咁傷心咩？如果我個仔個女朋友係要嫁啲金嫁啲錢嘅，我就寧願叫佢一世做寡佬，唔好做老婆啦。咁我同你講話，我即係大家我朋友都讚我男朋友又好，對我又好。你咁好嘅男朋友啊，你小心俾人叫咗長腳去啊！梗係唔會啦，咁所以我哋同你哋有代溝嘅，我同你講，我又唔係要嫁金，我又唔係要嫁俾啲金嘅，嫁俾啲錢嘅，我要佢係佢誠意啊嘛。如果你唔係嫁啲金，唔係嫁啲錢，你又唔好話10幾萬彩禮都唔夠，又要買衫金，又要買依樣買嗰樣啦。結婚咧係1月1號嘅，係我同你哋講，你都唔明嘅，即係你聽我講完先，我哋結婚係1月1號嘅。哦，結婚係1月1號，係冇錯。咁而家你而家就係同你家婆鬧咗矛盾係咪？算咯，咁當時咧即係咁樣，我室友咧打嗰個視頻啊嘛，影落嚟啊嘛，咁影落嚟作為見證。我當時係已經屏蔽咗我男朋友嗰邊所有認識嘅人啦。我唔知佢媽點解會睇得到噶。咁佢阿媽又點知？佢阿媽仲話我個心地咁衰喎，話我把啲視頻發上去，又俾佢啲親戚朋友啊，同我男朋友嗰啲領導睇到啊，咁成何體統啊？佢咁樣講我，當時好委屈咯。我咪同佢講，咁我哋情侶之間個事關佢條鐵事咩？又點惹得到佢哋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多事八卦嘅呢啲人。佢仲話我早知道你係咁樣啦，我絕對唔會同意呢頭婚事啊。佢仲話我冇教養，佢又話我太過分喎，掂掂揼揼仲話做阿婆咯咁樣，好似空炸機咁樣炸到我，連一句話我都冇插得上。當時我真係爆啊，我冇怕講啦。然後咧佢又拖住我男朋友就離開咗。即係影到你啦，先警。哦，你講。咁你個未來家婆離開，你個未來家婆離開咗之後，你擺唔擺得成手啊？結唔結得成婚啦？人哋都未結，人哋準備結婚啊。係啊，我準備結婚啊。咁你哋覺唔覺得佢係咪好難相處先？咁我拖住我男朋友走，你擺咗走未啊？我係喺度跳嘅喎。唔係你唔好重複頭先講過嘅嘢啦，依家講後面啊，你擺咁你呢個未來家婆走咗之後，你聽我講完先咯，你都未知道事情點發生，你喺度阻住我點講啊？我係準備擺酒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佢當時拉住我男朋友走，我當時肯定好嬲噶啦。咁我又發多條朋友圈就係上次佢跪低，咁我咪特登屏蔽佢阿媽同埋佢啲親戚朋友咯。我特登噶，我做得出噶。咁我標題咪寫住我發呢條朋友圈有咩問題？佢做錯事，佢認錯，有咩問題先？我覺得冇問題啊，但係我男朋友阿媽即時就揾我算賬啦。我講真，我真係冇見過咁小氣嘅老人家嘅。我真係未見過咁貪慕虛榮嘅女人。咁一條視頻啫，一條視頻之後你繼續，唔係姐姐我問你一句之後你可以繼續講，你係咪獨生女嚟㗎？我係獨生女㗎。得啦，你繼續講。咁之後咧，佢就當住我面講，仲叫佢個仔同我退婚，唔俾佢仔同我結婚啦。講到呢句我就講退婚咪退婚咯，我咪同佢講咁退婚咪退婚咯。咁到咗夜晚，我男朋友又打電話過嚟喎。咁咧我肯定以為我真係以為佢係想我原諒佢嘅。我以為咧佢已經同我阿媽，我以為佢又會企喺我呢邊嘅。點知佢係打電話嚟怪我，仲話佢跪落嚟已經係佢個底線啦，仲怪我錄到視頻發上網嗰度，仲話佢屋企人睇到嗰啲視頻，大家都勸佢離婚。咁佢又長痛不如短痛啦。既然即係我喺我朋友圈度話退婚啦，咁咪退咯。當時就問佢係咪諗好退婚嘅？如果係諗好退婚嘅話，咁咪退咯。就算佢即使跪低向我認錯，我都唔會原諒佢噶。仲有啊，嗰份彩禮我係一個崩我都唔會退翻俾佢噶。睇乜嘢鬥氣啫？呢個女仔佢而家好多即係已經好多日啦，佢都冇打過電話同我聯繫啦。我就想小圓姐姐，你幫我打個電話去傾下，因為我真係會同佢退婚噶。我唔俾翻俾佢啊。即係你鎖定呢隻賤狗係唔會放棄你係咪啊？姐姐你因為佢真係
係真係鎖定呢一個男人，鎖定呢一隻舔狗俾你食硬成世啊！我又唔係話佢係舔狗，我都冇話過。畢竟我同佢拍拖咁多年嘅，係咪先？佢跪低嘅時候，你冇扶佢起身；佢跪低嘅時候，你冇考慮佢嘅尊嚴；佢跪低嘅時候，你冇反省過你自己做錯事。咁你唔當佢係舔狗，你係咩啊？我係俾佢機會啊！我係喺度俾緊佢機會啊！喂，而家攞老婆有幾難啊？你知唔知啊？而家要攞老婆有幾難啊？好多男人都攞唔到老婆噶。我想問啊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你係獨生女，咁你喺屋企係咪可以為所欲為㗎？冇人會同你講你做錯事㗎。咁我有我性慾，佢會買鑽石戒指啊嘛。咁如果我唔中意佢嘅話，我點會嫁俾佢咧？係咪先？姐姐，你唔好撇開話題，你答我話題先。你係獨生女，你喺屋企所做嘅事，無論啱定錯，你父母係咪都冇鬧過你㗎？冇話俾你知你係錯㗎？咁又唔會喎，咁人都係為咗自己啦，係咪先？哦，我做錯事，我父母肯定會話我嘅，但係我父母都信我做得好啊嘛。你要佢下跪嘅呢一個視頻，你父母睇到嘛？我屏蔽我父母，我屏蔽我父母㗎，我都屏蔽到佢父母㗎。你呢啲所作所為嘅行為，你將啲長輩全部屏蔽晒，你就可以為所欲為係咪？我冇講我要為所欲為。你唔想退嗰啲彩禮，人哋依家如果過嚟追嘅話，你敢唔敢將呢個視頻俾你父母睇？呢個係我同佢哋之間，呢個係我同佢兩個之間，呢個係我同佢兩個之間，佢願。